各位好，我係 Terence。之前就喺 Substack 開始錄下音啦，一直以嚟都係寫文為主啦。然後我就喺 IG 出咗一個好短嘅 post 啦，就叫牛市重臨啊。跟住我就忽然諗咁 IG 而家都仲有6000幾個 follower。Substack 有2000零 subscriber 啦 ，Threads 係有5000幾啦。咁 Threads 其實因為都係嚟自 IG 噶嘛。我就諗啦，既然都係啦，不如拍下片啦，留翻俾自己日後老咗之後睇都 OK 啊。其實都幾得意啊。其實我2年幾前開始有拍過下嘅。嗰時候講多啲 crypto 一啲基本嘢嘅，就我都唔打算 delete 啦，就但係我就亦都唔想開嗰個新 channel 啦，因為麻煩係啦。既然錄開音，不如拍埋片，咁我用好簡單，用 Mac 有嘢嘅嘢就拍啦。冇乜誠意㗎啦，講真，但係起碼我都有咪啦，算係咁啦。嗰個 IG 嗰篇 post 我其實就係講，如果我而家講 Bitcoin 牛市重臨呢，就會有2個方向被挑戰嘅，可以2個唔同嘅方向。一個就係喂，升到100萬先嚟講，你不如唔好80萬先講咁嘛。呢個係一個方向啦。另一個方向就係升到3日咁快就講牛，呢個係另一邊嘅方向喎。我就你當我一個新手 trader 啦，就睇呢個咁樣嘅風險同回報嘅比例啦。我覺得如果我作為一個 Bitcoin 寫狗一個小小嘅 content creator， 而家講牛市重臨呢，嗰個直播率其實好高嘅，因為講唔中呢，冇人理你嘅，即係我而家好少人留意啫，即係邊有人理我啫，係咪先？如果講中呢，咁我就可以即係一世都攞翻出嚟講噶咯喎。就好似我而家仲可以講緊我7年18年寫嗰啲Bitcoin 啲 post 噶嘛，咁就可以包裝自己係一個 Bitcoin OG 啦，係嘛？幾型噶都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而家就高呼 FOMO 啦。呢個有少少係其實係半開玩笑性質啦。講 FOMO 呢樣嘢就事緣係我近日啦，其實就係急升爆上嚟嗰下，就變得開始進取啦。咁大家唔知我 background 嘅喎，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其實係啦，即係我照講啦。係啦，咁講開呢樣嘢，睇呢條片其實係辛苦嘅，我知道。即係如果尤其係一啲本身唔知我係乜水嘅人，咁我都唔會想喺度多花時間解釋。所以我就其實係預咗係會用 Substack 嚟到文字配合嘅。大家就要去有興趣啦，就訂閱我 Substack 啦。咁我就唔收錢，即係呢啲全部都唔會收錢收 sponsor 咁樣。即係我自己係純粹係個人分享啦。點解要咁做呢？咁樣係純粹係自娛嘅啫，係啦，或者虛榮心作祟啦，係啦。即係我都呢啲七宗罪我都係犯暈晒人嚟㗎啦。係啦，咁就因為我公司係做 crypto 啦，但係技術方面為主嘅，對掘礦都有一啲咁樣嘅睇法啦。就係我呢幾日開始就變得 aggressive 啲嘅對嗰個crypto 相關嘅業務嘅睇法，所以就啲同事可能都會覺得我會唔會，因為我其實之前我先睇得好淡啊嘛，然後突然間一個V 型180度反轉咁樣，所以就帶起到一個對我係咪太 FOMO 呢個咁樣嘅 topic 啦。我琴日嘅一篇 Substack 嘅文，我就有
講下我就啲最新嘅睇法啦。我就覺得其實 OK， 今日而家錄呢條片係星期日朝頭早7點半香港時間。我就咁望，其實都Bitcoin 為例咁佢其實係唞氣，但係就其實都唔肯落喎，即係藉住呢個 weekend 呢啲氣氛，佢唔肯落喎。咁大家其實應該要諗嘅係買嗰啲人係咩人咯？就係我篇文入邊講嘅，其實係一開始係夾淡倉係真㗎啦。呢個都係史上其中一個最犀利嘅一個鐘頭內嘅 liquidation， 即係喺 crypto 世界。我亦都聽到一啲 option trader 啦，外國嗰啲啦，就講佢未見過啊，佢未見過咁樣嘅short squeeze 啊。我又唔敢講未發生過，但係都好肯定嘅係3日咁樣升呢。以我自己睇咗 crypto 都9年呢，唔係冇發生過，但係其實係都罕見嘅。其實 even 講緊係 crypto 之前試過好 FOMO 嘅情況，但係咁樣升係少見嘅，尤其係喺咁樣由上年10月見頂以嚟咧，大家都肯定確認咗係熊市㗎啦，唔使即係唔會仲話啱啱呢一年係牛市㗎嘛，係咪啊？咁而家係一個熊市嘅末段，用咁嘅方式終結，係唔係好唔係常態嚟㗎？當然其實統計學上其實本身Bitcoin 都好短歷史啫。係啦，其實所以就可能嗰個 sample size 就唔係即係唔 significant 啦，即係 statistically 唔夠 significant。但係得咁多信息就要咁樣講㗎啦，係咪啊？咁我就好低 B 嘅啫，我睇呢啲咁樣嘅仲係用緊啲 RSI 啊嚟睇嗰啲超買嗰啲指標啦。咁而家係持續80幾㗎嘛，13 RSI。過去持續80幾咁樣喺整固之後回升，而家呢個勢係3日就升3-4日啦嚇，連埋今日第5日係就用前日計啊，就最高係見79,500啊嘛，琴日定前日，即係4日收復晒呢3個幾月嘅熊市低位整固嘅呢個階段，我都係覺得唔好睇淡，唔好覺得而家買上嚟啲人係傻，唔好自作聰明覺得點會咁樣升啊？呢啲係大戶做嘅，冇，我覺得因為尤其係今次呢個 cycle 有啲分別，就係因為24年頭開始啲 ETF 都出咗好多啦嘛，即係而家佢哋有 AUM 都應該600億美金，係啦，即係6萬幾嗰時都500幾億啦嘛，咁而家應該差唔多成8萬嗰時應該6萬幾億美金㗎啦，我冇再 check 啦，我估係啦，600幾億sorry，所以係即係所謂嘅大戶做事，其實佢哋都會互相抵消噶嘛，即係始終有人睇好，有人睇淡噶嘛。今次咁樣升到呢3日、呢4日升到咁，係無論係大戶定散戶都反應唔切，先至會咁樣嘅。即係升第一棍上嚟係 short squeeze，然後就觸動其他程式賣盤，打穿一啲位，打穿6,800。嗰個resistance 咪又有一堆long 自動機械咁做咯，又夾高啲，又搞到更加多人要有更加多淡友要平倉，咁可能7萬啊啲位又有好多噶嘛，咁又打穿埋7萬喎，咁又夾上去啦。呢個咁樣嘅 upward spiral 就係同liquidation 嗰時調翻轉啦。即係講成人踩人啦，而家都係人踩人，但係淡友人踩人啊嘛。
即係淡友踩下咧，咁令到啲好友都入埋場，睇落去好誇張咁樣嘅升幅，就更加係冇蟹貨㗎，係要咁樣諗先至啱咯。我咁樣講好似有啲自大啊，但係即係我咁睇啦，話咁講係我個人嘅意見係即係咁啦，即係嗰個三個白武士啊嘛，一支羊，第二支羊，第三支羊啊嘛，咁呢度成班人嗱升穿埋呢3個月以嚟嘅高位嘅喎，3個月係咪78000幾啊嘛？即係係咪5月嗰陣時做唔係5月6月做嗰個位嘛？即係我自己高追嗰陣時落翻嚟打靶嗰次啦，即係自己6月輸咗9% 嗰次，即係咁樣升咧，反而係令到 OK。如果呢3個幾月任何一個位買 Bitcoin 而家冇走到嘅人，全部都係賺緊錢嘅，搭緊順風車。其實咧，你諗下喎，呢班人之前咁動盪嘅時間都唔沽喎，而家個勢頭咁好咧，其實唔會沽㗎。就唔好覺得大家都好似有啲師奶散戶心態，升少少就沽。呢班人點會係師奶散戶心態啫？落到嚟57000、58000，可能撈底，升穿70000又再追，唔小心落翻嚟坐翻陣，亦都坐到嘅呢班人。即係而本身呢3個月仲揸緊貨，呢班人咪其實個事實個狀態就佢哋揸緊啊嘛。我就係講緊仲揸緊 Bitcoin 嗰班人，而咁樣拗三棍上嚟係完全冇沽壓㗎，一啲沽壓都冇。就算呢2日靜咗少少，最低都好似76000幾啫。而家錄緊呢段片嗰時就77000，就呢個就係一個我而家望翻呢總結，就係呢5日至今個情況，其實係一個結果嚟嘅。呢個結果係前面係因為乜嘢導致呢個結果呢？就係啲貨源歸咗邊咯，就係最弱嗰啲，最 paper hand， 包括我自己啦，係啦，即係我過去呢幾個月3次做好我都失敗，要止蝕離場啦。震走咗嘛，震下咁樣西下啦，西剩嗰班人，呢班人係唔會走㗎。咁莫說一直10幾萬揸到而家，咁我自己係有一堆冇理到嘅平喺度冇理到噶嘛，嗰啲17、18年儲到而家嗰啲，即係唔係話自己叻啊，係根本唔得閒理啊，係因為好多嘢要其他公司啲嘢要搞啊嘛，即係我自己有啲嘢冇理到，嗰班人更加唔會沽啦，係咪啊？10幾萬唔沽，8萬唔敢，坐住去到6萬幾。都覺得仲係一個好強嘅信念嘅對 Bitcoin， 咁點會沽呢班人？咁所以而家揸住 Bitcoin 嘅大部分人都唔會沽，睇唔好 Bitcoin 嘅人根本就冇 Bitcoin， 或者有嘅數量唔足以去帶嚟嘅沽售嘅力量唔足以去推翻啱啱講嘅呢班揸到而家嘅呢班人。個結果就反映咗喺呢3支大陽燭嗰度啦。呢個就係我少少嘅個人意見。咁嘅情況下，我自己係唔會去諗佢話會點樣調翻咩0.382、0.5呢啲嘅。而家未係時候㗎啦，即係我自己嘅推斷就係未係時候去 look for 嗰個咁樣嘅pullback， 或者你叫佢調整有乜都好，未係時候，係會出現調整，但係而家未係咯呢刻。咁所以回歸到我講Bitcoin 牛市重臨呢樣嘢，就係話嗱，聽落去好似喂6萬幾日升到上嚟接近8萬，係講緊20幾%，
啲 RSI 超級 overbought， 80幾，連續2-3日80幾㗎啦。嗰啲咩貪婪指數都70啦，係啦，即係去到係咪 extreme 啊？即係都係extreme greed 而家係聽落去好似呢啲位去講牛市，哇！如果萬一落翻嚟，我咪好樣衰係咪啊？首先我就完全唔怕樣衰啦，即係呢段時間啲 content 我都 publish 晒，大家都知我情況係點㗎啦，錯咪錯咯，係啊，即係會錯㗎嘛，係啦，唔會全部啱啊嘛，即係我去追求一樣嘢係輸嗰陣時，即係睇錯嗰陣時輸錢嘅金額係少過賺錢嗰陣時賺到幅度咪得咯。仲要喎，呢個係一個2乘2甚至3乘3嘅 matrix 嚟嘅喎，即係我可以睇好賺錢啦，唔係睇好賺錢 sorry， 講得啱賺錢，講得啱蝕錢，講錯蝕錢，講錯賺錢嘅係啦，即係會咁嘅。其實諗翻唔係咁黑白分明嘅呢一啲嘢。而聽落去好似哇，而家高處不勝寒之後講牛市重臨會好容易俾人冚，即係左一巴右一巴。呢個係一個方向睇呢件事啊。另外就要諗講緊嘅 Bitcoin 嗰個 cycle so far 至今係好明顯嘅，就係我哋好多人就係包括我自己係 follow 緊呢個減半週期啦。所謂減半週期其實即係佢嗰個掘礦嗰個收益減半嗰樣嘢，就每4年發生一次啊嘛，就係所以每4年就會啲礦工就會掘少一半㗎啦，嗰個獎勵個掘礦獎勵個背後道理個講法就係會令到個新增嘅供應，即係可以流入去市場嘅供應嗰個數量再縮一半咯。按而家嗰個 hash rate 應該就大概係2028年4至5月會出現啦，下個 halving。一直以嚟按咗 halving 週期就係實halving 嗰年之前會開始轉好，halving 嗰年開始幾好，halving 之後嗰年係牛市最後嗰個最爆嗰段升幅。所以係比較明顯嘅，其實係會有2年幾甚至3年以上嘅 bull run 嘅。至今 Bitcoin 個行為就俾到大家一個咁樣嘅睇法。如果係咁樣睇嘅話，咁而家升咗幾日啫嘛，係啦，即係喂，喺一個講緊3年幾，有機會係三年幾嘅 bull run 嘅頭3日講牛市重臨，用咁嘅角度去睇，其實呢件事係咪好值博？係嘛？我自己當然我亦都有講，如果我要重新檢討呢個睇法係會點樣啦？其實係有2個方面啦。一個方面就係 Bitcoin 再次跌穿翻200嘅用 SMA 啦嚇，即係200嘅移動平均線，而家大概係69,000啦，應該過完呢幾日就彎翻上嚟㗎啦，開始佢會。咁用69,000啊7萬都得嘅，唔需要太過斟酌啦。我自己係有啲求其嘅呢啲嘢就係啦，咁就可以咁睇啦。當然你都 by the way 都可以講啦。表面上睇呢3日哇好超買喎，你睇嗰個日線圖，但係你都可以睇周線圖噶嘛。周線圖其實係第一支陽燭啫嘛，係啦，所以就睇好睇淡，永遠都有好多個方法去自圓其說嘅。我都係分享我自己嘅，有冇主觀即係成分，大家可以自己斟酌啦。好，呢個就係跌穿翻200天線，我會作為我嘅第一個要檢討睇法嘅時機。檢討唔代表一定要轉翻睇淡，係到時要再睇一次咯，即係我又唔好日日咁樣去變嚟變去咁樣，即係
冇咁多時間啊。其實基本上我唔介意自己變嘅，即係我不斷變嘅人嚟嘅。但係其實係有時睇晒呢啲嘢就決定要行噶啦嘛。即係我而家就係決定係喂，我睇牛市，咁咪要買咯，係啊，即係唔係搞咁多嘢做乜嘢啊？係啊，即係我唔係即係我話而家我拍片啫，我做 content creator，但我唔係喺呢度賺錢噶嘛。我係 trading 賺錢噶嘛，我係做生意賺錢噶嘛。用咁多時間去做就係要令自己可以 make 一個 conclusion，或者係做一個決定，去定留定走，係啦，然後再設翻一個位，幾時要自己要諗係咪要改睇法，係啦。喺呢樣嘢發生之前，又大膽跟翻自己而家呢個咁嘅判斷。OK， 200天線。另一個就可能係我要睇嘅就係美股啦。兩者 crypto 同美股係咪一定會一齊走？我唔敢講啊。但係既然都係一個 capital market，咁如果美股有大波動，其實都會影響 crypto 噶嘛。即係好或者壞都會影響到噶嘛。因為而家個情況係嗰個如果用 VIX 啊，如果用 VIX 睇 VIX 係好低嘅，而家係即係 even 星期五嗰個10年美債息夾翻上嚟 ，VIX 都係跌嘅 ，VIX 都係跌緊，跌到15咁樣嘅，同之前 Bitcoin 嘅情況一樣啦。VIX 要佢長期低咧就唔會嘅，係最尾即係波幅呢樣嘢係會最尾係會打橫一輪之後，亦都會再次擴張嘅。即係我講波幅會再次擴張，唔係話嗰個資產價格急升，係兩回事嚟嘅。反而資產價格上升緊嗰陣時咧，波幅通常係會收縮嘅。係啦，係跌緊嗰時，即係股市跌啦，個 VIX 就會嗰個波幅就會上升咯。啲人就驚跌多過驚升噶嘛，即係跌嗰時買保險啊嘛，升嗰時就唔使買保險噶嘛。大部分人嚟講係啦，即係始終喺市場上面淡友係佔絕對少數噶嘛，長 on average。所以升緊啦，嗰時啊冇乜人需要去買put 去保嘅咁樣，咁唔會搶高嗰啲價格咯。咁我哋都係代表咗嗰個令到嗰個對嗰個波幅嘅預期，其實係會升緊個 asset 升緊嗰時個對嗰個波幅嗰個預期其實係會縮咯，或者至少唔會急升啦。而家我自己啦，即係我自己應市喺美股嗰度咧，嗰個感覺，因為我係有 keep 住有做 short option 噶嘛，即係做期權短倉啦，主要係 put 啦，有陣時會做 call 嘅短倉啦，但係 call 嘅短倉我會補翻一個 long 嚟到 cover 佢啦。開始做唔落手噶啦。呢個都係我點解要錄拍片嘅原因，因為我發覺我啱啱琴日嗰段錄音咧講漏咗，係啦，我唔知點解會講漏咗一 part，就係話其實我就會將而家嗰啲期權短倉咧就本身都睇位平噶嘛，即係食糊咁樣，就逐會加快去食糊平咗去，就唔會再開嘅啦，即係唔會再開純粹嘅期權短倉，就係會做呢個咁做 spread 啦，就係要俾嘅，即係變翻做要俾期權金出嚟嗰啲做法，睇好睇淡我都會做嘅。咁我點解要解釋呢樣嘢咧？呢個背景就係其實我自己純粹喺第一身喺戰場上面去揾呢啲短倉嘅機會，其實真係揾唔落手啊！係啦，即係太低啦啲波幅，係啦，即係你哋話你講SpaceX 或者 Palantir 呢一啲係之前嗰個波幅係過100% 嘅，
而家係得翻50幾啊、60幾啊咁樣，絕對數值係高嘅。但係以嗰隻股票嚟講係低啊嘛，咁我就唔敢去做呢啲 short option 嘅操作㗎啦，呢啲上面。所以我呢個咁樣嘅第一身嘅實戰係反映咗少少，其實而家嗰個波幅，如果炒波幅嘅人嚟講，其實係冇肉食嘅，或者亦都可以講，因為太多人做呢樣嘢啦。太多人 short option 啦，所以係令到呢個市場飽和咗，係啦，即係都好似係嗰啲做生意啲供求關係咁樣嘅。太多人做期權短倉啊嘛，咁所以未賣，即係做期權短倉係賣波幅啊嘛。咁太多人賣，即係太多人 sell 啊，咁咪即係咁個 supply 增加咯，係啦，咁個 demand 增加唔切，即係嗰個買保險嘅需求追唔上嚟，但係有太多人去做保險嘅生意，而家嘅情況就係咁樣。但係我頭先都講過啦，波幅係唔會長期低飛嘅，去到一個位就會爆發。咁佢急升嗰時，個市係可以升可以跌。始終標普啊，以標普嚟計，佢係持續喺高位徘徊嘅，呢一兩個禮拜 keep 住破下頂啊，破完之後打橫唔肯落少少，即係嗰啲唔係叫落啦，根本係打橫咁樣搞，咁啊啲波幅咪縮晒咯。一旦波幅擴闊嘅話，我而家呢刻傾向覺得爆落多啲嘅。我之前亦都會估佢要做大個棚，做大個雞棚，唔係 Anthropic 上唔到啊嘛。而家問題係 OpenAI 未必上到，而家一定要救嗰 Anthropic 先噶嘛。太多人賺太多錢啦喺 Anthropic， 即係我又見到呢個咁嘅 Crypto AI 沙王啊 David Sacks 係咁樣吹奏嗱，即係嗰個即係 All In Podcast， 我真係麻麻地嘅，即係你問我或者Jason Calacanis 啊嗰啲，我都 follow 咗佢哋一段時間啊，即係我搞 startup 啊嘛。但係你又不妨即係又要 follow 下呢啲，因為呢啲叫做即係喺我眼中呢啲 Trump 嘅 inner circle 啦，成班有呢啲 Trump 嘅裙帶之神啊，就揾好 Q 多錢。係好離譜嘅揾到，呢啲已經唔知咩數字嚟㗎啦。即係我唔知Dario 而家揸 Anthropic 嘅幾多 percent 啦，我當佢大 load 到10% 都好啦。而家講緊2萬億美金估值，嗰啲 institution 都仲係睇緊好㗎，即係佢哋覺得 IPO 2萬億係低添啊，佢哋想我懷疑佢哋想衝擊3萬添，衝擊3萬億美金去 IPO。咁你諗得如果真係我唔好講3萬億啦，2萬億嘅話，如果Anthropic 嘅創辦人揸住10%，咁其實佢係創業咗5年變咗2000億美金身家，2000億係咩概念啊？半間 HSBC 係啦，係嘛？半間 HSBC， 李嘉誠幾倍咯，即係李嘉誠3-4倍咯。唔係話唔得，唔係話，但係只不過佢哋呢啲咁嘅 astronomical 嘅數字，咩概念啊？即係 Bitcoin Elon Musk 之前講話去到1萬億美金身家係咩概念啦？即係我唔知係咩概念啦。佢砌得唔夠大個棚係冇辦法咁樣上，所以亦都用呢個咁嘅陰謀因果去講，就係一定要撐到個市係可以令到 Anthropic 呢啲上到 ，OK， 咁所以有機會係話，喂，咁如果係咁嘅話，會唔會係其實係爆上多啲咧？如果萬一嗰個美股波幅升，永遠都有可能。其實你而家7700幾啊呢啲咁樣，或者7600啊7800啊咁樣，再爆上係得嘅。我覺得係少，而家呢刻睇係少啲機會。可以講嘅劇本就係未喺 Anthropic 上之前就唔會擴闊住咯。Anthropic 如果係9月10月上，就到時就再有個單邊嘅市啦。
亦都佢話應該冇咁衰格 Anthropic 一上就係歷史高位嘅，俾多幾日玩嘅，應該要俾多幾日去嗰啲equity fund 啊，啲退休基金啊嗰啲去，或者佢要入 S&P 500啊，或者我唔知佢哋會 define Mac 7變 Mac 10啊，順便即係加埋 Micron 加埋Broadcom 咁樣，加埋 Anthropic 咯，OK 啦，呢3間咯，咁咪變 Mac 10咯，係咪啊？即係可以咁樣，有一堆 ETF 要跟嘅啦嘛，就等到呢班上晒先至見頂嘅，應該咁大 lock 應該唔會入一個禮拜，未必入得晒啦，我估。OK， 所以嗰個時間表會咁樣呢，就有機會嗰個波幅，美股嘅波幅，而家開始就打橫2個月，1至2個月先。到呢啲嘅 Anthropic 上晒啦，國會復會啦，咁就再去定奪。咁唔知當然咁講翻 crypto 呢一邊咧，會唔會國會復會又搞掂個 Clarity Act 咧呢啲？所以唔可以唔睇美股咯。你話我唔知道會唔會美股升或者跌，係咪代表 crypto 一定升或者跌？而家係我唔知嘅，係要即係衰啲講句，出咗嚟個結果真係個圖嗰個市場話翻俾我知係點樣。而家我眼前見到嘅就係 crypto 走出咗個極低波幅 consolidate 嘅階段，然後爆咗3支陽燭上嚟，一啲 pullback 都冇。我嘅 conclusion 係貨入強者手，貨源歸邊。冇即係 paper hand 唔喺呢個市場嗰度，咁嘅情況係唔會有大嘅調整俾人上車嘅，就喺度拗一陣再上，就等到啲人8、9萬嚟先至再去睇翻，熊市完咗啦，係咯，呢個係我呢刻嘅睇法啦，即係我再改嗰陣時候會再講嘅。好，咁就好耐冇拍過 video 啦，我就應該時候我都要搞，我都唔會點執噶啦，即係費事嘥時間。係啦，即係如果我發覺自己有啲嘢要修正，我就喺 Substack 嗰度用文字去補充咯。好多謝大家收聽，拜拜。